同學仔，今日我哋做分數百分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要將左邊百分數呢度變成分數嘅。咁我哋睇下呢一度，首先1%即係1%，因為 percent 嘅意思即係百分之啊。到3%就3%，7%7%，11%11%。嗱，呢度全部都係咁嘅啫嘛。呢一度23% 23%，29% 29%，33% 33%，57% 57%。好啦，跟住就到呢一度。嗱，呢一度咧全部百分數啊，都係有啲唔同嘅。佢呢一度都係有小數嘅百分數。咁到底點做呢？其實呢一度咧睇翻個小數，佢係有幾多個位係個小數啊？例如小數點後呢度1個位。咁所以咧，將個數字寫翻喺度，然之後咧下面就唔係百分啦，係多一個位變咗千分。跟住到呢度0.3，所以3就喺上面啦。然之後下面百分之再多一個位就變咗千分之3嚟嘅。到7%，咁就1000分之7，因為呢度係一個位咧，多呢度寫多個位喺個分母嗰度啦。到呢度11%，嗱呢度2個位係喺嗰個小數點之後，咁所以呢度咧係11，然之後呢度咧分母100再多2個0嘅，咁所以呢一度咧就萬分之11。到呢度0.23%，有2個位喺小數之後，咁所以咧百分之多2個位就係萬分之23。到呢個0.29%，咁咪29啦。下面2個嘅0咧係喺個百位之後嘅，咁所以呢度咧就29係分子啦。然之後下面100再多2個0嘅，再嚟0.33%，咁即係33啦，係分子。下面100再多2個0嘅，嗱到呢度0.57就57喺上面，下面100再多2個0。咁就可以啦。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萬分之嚟噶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